Hello，Hello， 你好啊！我个位置好似有啲唔同，我咁高嘅突然之间。我见聊天室有人有玩嗰个悟空喎。哦，700有份有份嗰个系咪啊？间接地有份咯，因为佢系自己本身嗰个游戏室就相对独立啲嘅。嗯，但是就我不知道，我見我身邊不多人玩的，但我看那些 WeChat 朋友圈就很多國內朋友都有玩的。嗯，跟住就今天拆開啲咩啊？大家啊，我要報一個喜訊。報一個喜訊啊？唔係嗰啲咩喜訊啊？純粹係有，唔係，我純粹個喜訊，因為我星期五同你做完節目咧，我咪嗰陣時講2414嘅，係我買咗，跟住好似食咗30多格，唔記得咗啦，跟住就圓滿結束啦。哇！係啦，完美食咗。係啊，2414。2414，睇下先。係啊，跟住我而家有啲後悔，其實食得太早，應該再又有個魚味啊嘛。係啊，我發現係有呢個又有個魚呢個玩法。誒，呢啲幸福嘅係啊，唔緊要。由於要交學費咧，所以我哋食咗先。啲人已經問唔係啊，唔係啊。你個進度已經超前咗阿 Henry 啊。唔係，唔食生冷嘢，所以食翻啲電嘢。食。唉，講翻呢個啦。好。咁勁嘅喂，咁多。咁多支洋燭嘅喂。係啊，係咪睇漏眼咧？突然之間覺得。咁又冇睇漏眼，咪上次節目都有講，上次節目有講，因為上次節目就係話咩嘛，話呢兩棍跟狗屎一對嘛。係啊。因為但係嗰個古仔咧，就而家已經即係啲業績曬，三隻電信商業績出曬啦，咁就所以個股仔完咗㗎啦。之後咧就可能要睇下係炒咩股仔，因為嗰陣時又係講話只941就出完個業績啦，大家驚佢個 bottom line 成本嗰樣嘢啦，驚佢要燒錢啦。咁啊，然之後咧未出業績嗰兩間就跟跌啊嘛。係啊。咁你所以但係後屘762率先出完之後咧，發覺咧其實佢又唔係嗰回事。咁啊，冇燒咁多啦，咁啊 bottom line 成本都各樣嘢都 OK， 咁跟住之後728守尾門啊嘛，咁 turnout 都 OK， 因為如果你睇728嘅話咧，其實如果你728睇嗰啲所謂嘅即係大行報告啦，即係啲分析員之後 comment 翻728嗰份業績咧，唱多過彈嘅，我留意到係，咁但係唱嗰樣嘢咧，通常就係唱佢嗰個 top line， 即係營收方面咁樣。咁但係老實講，你如果你以三大電信商嚟計，營收就不嬲都唔係呢個728嘅強項㗎啦。因為如果你真係三大電信商之間互相都仲要即係睇下邊個營收好啲嘅話咧，咁誒多數都係941就會略勝一籌。咁所以變咗就啲人話佢啲營收唔得啊，咁樣有道理嘅。咁但係你可能你都見到市場上最關心就唔係啲營收啦。如果你話近期睇電信商，咁你見到728出到嚟 bottom line 啊，最後嗰個嘅成本同埋嗰個利潤率方面都 OK 嘅時候咧，咁你見到個股價反應都正面，係早講會少氣。唔係而家啱啱好嘅，你放心，唔早嘅，唔早嘅，即728啱啱好。唔好亂講嘢，我冇呢回事。超聲波未？要過三個月先，要過三個月先，大家可以三個月後再問咁樣。再問下第二隻股票，嘿。728。嗯。728，睇下先，你24184啊？係啊。應該入曬價。炒咗幾次啦，已經。係啊。今次唔第 N 次啦，已經。點啊？係啊。24184其實都可以繼續 mark 低嘅，老實講，因為24184就都仲係輕微價外，咁所以如果睇電信商仲有得上嘅話咧，如果你繼續睇緊只728就24184啦，762嘅話就我睇埋呢只個條款得唔得先，因為呢兩隻就兄弟同一日出嘅，咁啊728嗰只24184，762就24183，咁兩隻個條款都 OK 喎。兩隻個條款，咁你見到都係十倍左右槓桿啦，輕微價外6-7%。咁即係換言之咧，其實如果你繼續都係覺得762同728呢啲有多一陣嘅話咧，咁其實都個條款上呢對兄弟就話24182同24184同24183都 OK。至於941嘅話，我哋就之後出新啦。不過我見941咧，如果你見三大電信商嚟講嘅話咧，反而佢嗰、那個就近排個走勢咧，其實佢有反彈完之後就叫做橫行咗少少，咁所以呢方面咧都係值得留意嘅。嗯，
佢唱，你再唔答牌。我哋快啲講啲 number 去洗翻個板先。龍鳳胎二四一八四同二四一八三嘅龍鳳胎。喂 ，OK 喎，月同一日出噶嘛你？OK 喎，等下先。琴日應該多唔多人鬧小米啊？小米啊？係啊。小米其實就嗱，先睇資金流先啦，俾啲數據大家睇下。其實昨天呢叻仔的昨天你看到五日來講的話呢過去四個交易日看到好倉都 流入啦昨天呢也都是最多的今天回到來我們那邊都有很多人用我們的應該是這隻比較多的我們其中一隻就很多人用這隻 來做部署的、24215這個升到上來就變了輕微價外啦未升今天這一大棍之前就可能若果是一成鬆一點的價外幅度啦你五六倍槓桿所以之前很多人部署這隻的今早即使這一隻就不少人吃股所以午市那一段是吃不完的但是都 OK 的了小米今天的升幅 就我想都沒什麼人遇到說出了一份所謂雷軍說史上最好的一份財報樣啦你見今天不單止是輪正的資金流的包括正股今天的成交呢都是我早上看的時候呢正股的同時段成交是約摸不知五日平均的好像六七倍的所以今天其實是、有成交地夾上去的這個是正股方面、至於淡倉方面的話呢、你見業績前呢小米就屬於兩邊都有人搏了兩邊都有人搏不過咁啱我哋嗰邊咧就唔係話好多人就喺就用我哋啲 put 輪嚟搏淡倉嘅，咁所以我哋嗰邊咧主要就係啲投資者用咗我哋頭先嘅嗰啲 call 輪做部署啦，咁今朝見到都幾多食股嘅。係咯，因為雷軍我有睇佢啊，雷軍話佢做車好苦噶嘛，但係成功就好酷啊嘛。其實佢好多金句喎，其實。其實好多金句，其實如果黎明做車，我會買啊。雷軍揾黎明拍車，其實佢哋暗馬底可能好 friend， 笑死！因為佢架車咧個毛利率都去到 15.4%， 唔知道之後會唔會啲人繼續可能繼續上 call 啊，啲小米啊上呢個20蚊咁樣啦。因為小米嘅話咧就我哋上個禮拜咪節目調動關係，我咪禮拜一急急腳上到嚟講嘅，點樣係禮拜一朝早咩10點左右上到嚟講。星期五係啊係 啊，星期五嚟，星期五嚟，係星期五嚟嘅。然之後，哇！呢排勁忙啊，業績期。所以我今日新信號本身今日諗住整詳細啲嘅，其實我今日本身有機會係唔整新信號個 PowerPoint 上嚟嘅。咁但係因為嗰只泡泡瑪特爭得大家太耐啦，成日話要整啲 slide 上嚟。咁但係咧，今日都係整個簡單版嘅先。今日都係整個簡單版，咁啊一間先講。跟住講翻禮拜五朝早上咪講話小米叫幾飛嘅，咁你 turn out 咧佢幾飛入邊嘅話咧就做車呢 part 就最 surprise 啊，因為大家 surprise 中嘅 surprise 就係竟然哇你咁犀利嘅作為一個做車嘅一個新星咁啊咁快就可以叫做喺個利潤率方面叫做交到功課咁樣，咁呢個就食大户啦。咁而其他你睇翻佢叫其他個幾飛，你睇埋譬如。即係佢嗰個手機嗰方面啊，咁樣都叫做交到功課嘅。咁啲叫嗰啲都數埋雞户。咁所以整體佢其實市場上見到今日反應都幾正面啊，小米。咁但係就如果你覺得都係淡底㗎啦，趁高估嘅話咧，其實佢咧累積升幅係多嘅，因為佢你見到佢咧，其實業績前咧唔係冇炒上去嘅。咁所以咧，你見佢業績前嘅話，雖然佢唔係好似七二八咁樣日日陽燭光上去啦，咁但係你見咧，佢如果你以八月八呢個位置嚟 mark 嘅話咧，咁其實你見到佢兩個禮拜嘅時候咧，講緊都係已經由大概16蚊嘅位置咧，咁啊夾咗3蚊上嚟㗎啦。咁所以今日都吸引到啲人咧，其實就係趁高 put 嘅，因為其實近期嘅港股仍然都見到好多人個策略係就係彈高就揾啲嘢嚟 put 啦。咁特別多咧就係蛋糕就直接指數開紅啦，其中一個策略。咁依家就有啲個股方面嘅話咧，都見到有啲，尤其是一啲大嗰啲科技股咧，都見到有啲夾起上嚟嘅時候咧，就有啲人想 put 下去咁樣嘅。咁所以就條款上嘅話咧，呢一隻可以睇嘅，就2151。2151嘅。2151嘅話咧就。
現價嚟計，約摸就一成左右嘅較為幅度。咁所以做一個短中線誒 put 翻佢落去嘅話，你博佢跌一成落入價。哦、sorry， 起痰咁樣。係啦，因為都有六七倍槓桿。咁呢一隻，如果你蛋糕 put 嘅話，可以睇呢啲。咁相反，你都係覺得誒、雷軍有料到喎，交到功課喎，繼續上嘅話咧。24215咧輕微價外噶，但係仍然有六七倍咁乾啦，兩格毫釐子。咁呢個都可以舐多一兩棍嘅，如果你睇相嘅話。嗯，好。我琴日多唔多人搞即係呢個9618咧？9618多啊。今日因為今日又反彈咗2%，雖然琴日插得咁勁。琴日如果琴日做節目嘅話，我就會話就係呢啲情況底下一定係睇定啲先嘅。咁、你見琴日插咁勁裂口落嚟，咁啊彈叫做有彈啦，咁但係都係2%左右。咁就呢只就其中一隻比較貼價嘅產品啦。咁呢只咧其實就行使價103.88，咁屬於貼價中年期嘅。咁出現價計嘅話咧，呢一隻就有佢嘅優勢敏感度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博好短嘅話咧，就唔建議大家揀呢一隻嘅，因為呢一隻個槓桿未必啱大家心水，因為佢係貼價中年期啊。咁但係呢一隻有個優勢係咩咧？呢一隻26028條款上咧可以抹低，就係、如果嗰個京東佢係再向下插穿翻100蚊見90几嘅時候，如果你係嗰啲位想博反彈嘅話咧，你就可以隨時掹只26028出嚟，因為條款上當嗰個京東落到去譬如90几嘅時候咧，咁呢只就會變翻哦一成左右價外啊，咁同時間中年期俾到4倍咁乾左右嘅話咧，咁就會係一個叫條款上當你京東90几嘅時候博嘅時候咧，咁幾合適嘅選擇嚟嘅。咁至於你話資金流方面嘅話，京東咧琴日博反彈都有，博反彈都多嘅。譬如睇睇曬全市場嘅資金流數據啦，咁你見到咧，其實琴日都係一枝獨秀噶啦。琴日單日其實已經講緊有千萬級數嘅資金咧，咁係博佢嘅反彈嘅。嗯，啊，我想睇埋咧只阿里巴巴，太獨特啦，要睇巴巴，因為巴巴咧佢呢排喺80蚊都算企得穩啊嘛。大家係咪都 keep 住可能係做啲好倉咧？大家等8月尾嗰啲 news 咁樣。他們都在說巴巴，是啊，我都看巴巴，所以才想起巴巴。我經常不是9988咯，已經失控。9988是你的真命天子，可能是你的家族股。9988的話，其實9988還在炒那件事，但今天是 critical point 來的，因為他上次出完業績之後的那個分析員會議，他是有提一個日子呢，就是8月22日，就是今日啦。咁所以咧，有機會今日或者聽日開市前咧，其實你係有機會會見到有通告或者消息咧，係 comment 關於佢會唔會係咪就如期開咗所謂嘅一個嘅會議，然之後係咪如期地有一個關於佢嗰個嚟緊嗰個改變主要上市嗰個計劃嘅進一步消息出到嚟。咁如果有嘅話咧，根據佢之前放風嘅講法咧，其實就係有機會今晚或者聽日嘅收市前啦。咁所以咧，如果咧係真係炒呢一樣嘢，係炒佢改變嗰個嘅主要上市，從而嚟緊有機會進入筆水名單，炒啲筆水上嚟作為一個利好嘅話咧，咁其實就係今日都係最後召集噶啦。因為如果真係有咁呢方面嘅好消息嘅話咧，有機會就聽日開市前會出啦。咁然之後有機會聽日開市前咧，如果市場上都係好樂觀呢件事嘅話咧，咁有機會聽日翻到嚟係夾好嘅。咁但係我講有機會啦，因為真係唔知佢係咪今日開會啦咁樣。咁但係佢之前係有 mention 過呢一個 day 嘅。咁所以如果你睇呢個消息嘅話咧，25565呢個條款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嗯，係。因為阿里巴巴佢其實呢排咧上上落落個股價波幅不算很大，就所以 keep 住呢一隻以條款上都是其中一隻幾靚仔的選擇，因為你見佢約莫都係有20%左右嘅價位幅度，咁6倍左右嘅實際槓桿，輪價長期都是喺即係啲8仙啊、9仙啊、1毫啊呢啲位度上上落落，因為9988咧就近排個股價波幅咧，就算佢無論係業績前後啊，或者佢啲 friend 啊、京東嗰啲咁樣喺度殺上殺落啊，其實佢自己本身嗰個波幅近期嚟講都係唔係好淡嘅啫。
咁反而你睇一個月圖嘅話咧，佢上上落落嘅時候咧，其實輕微地都行到條上升軌嘅，十日線呢啲都守到嘅。咁所以近排個走勢以技術上嚟形容都唔會算差嘅。嗯。可以睇只阿里巴巴9988嘅 call 就25565啦，跟住今日業績嘅話就12999，係咪啊？12999已經係咯，講咗出嚟啦。本身啲人咧，琴日會唔會話睇淡定係睇好多啊？因為佢而家今日公布咗話上半年賺多賺咗47%，佢新業務嘅價值仲要創咗歷史新高添，會唔會有啲出奇？即係嗰啲叫咩啊？即係這個勝於預期，還是低於本身的預期？但你本身自己是怎樣？其實他的話資金流你見有的，但是單日來說的話就不算高。過去五日呢，我現在開了圖表給大家看，你見五日呢枕住多少少錢買，但是五日加埋講緊都是500萬左右。單日來講，剛才譬如大家見到京東單日真的多起上來千萬級數，是但是友邦自己本身的話呢，其實就是都是講緊100多萬左右。所以說你說是不是很多人博好倉呢？都不是。你說看回他自己的股價本身的話呢，單看業績條數咧，係勝於市場預期嘅。咁因為尤其是大家都唔會 expect 佢喺呢個位突然之間就話啲新業務價值啊嗰啲叫做好有驚喜咁樣出到嚟啦。因為你無論係睇翻，即係你回顧翻上一份業績之後，其實佢都係有一陣跌浪，一陣跌浪落咗嚟嘅。而呢一陣跌浪咧，其實主要就係幾個因素啦，宏觀成個大環境嘅因素啦，政策上面個風向嘅因素啦，以及佢本身自己經營上面上一份業績，其實嗰啲數市場都唔係好收貨啦咁樣。咁所以就落到嚟今次係咪今嗱當假設啦，我頭先提有三個因素啦，咁當業績因素 OK， 今次當你反轉啦。咁可能啲 seller 覺得我呢樣嘢打咗個和啦，咁但係佢哋仍然會考慮就係個宏觀大環境嘅因素，以及嗰個政策風向上面嘅因素，呢啲都仍然係佢哋會考慮嘅因素嚟嘅。咁所以係咪就呢份業績之後，同埋你見到今日呢一棍大陽燭之後，就話就確認呢個位係一個 bottom， 係一個反轉咧咁樣？咁其實如果你譬如你技術上睇你，你就咁睇圖都見㗎啦。其實你真係需要更多嘅確認咯。咁如果你真係從分析上嚟睇嘅話，頭先我講話其實宏觀嘅因素同風向嘅因素，以及啲資金會點樣去解讀呢兩個因素，然之後做佢哋未來嘅部署決定，呢啲要諗多啲咯。咁今日嚟講嘅話咧，見到無論輪同牛熊方面嘅話，友邦嘅部署咧就都唔算多嘅，都唔算多。咁而至於產品方面嘅話咧，其實都有啲靚仔嘅選擇俾大家揀，因為友邦咧，佢啲輪咧其實都屬於係比較平窩嘅選擇嚟嘅。咁譬如咧就呢一隻就等我睇下先。哦，呢一隻我認得佢，呢一隻多人玩嘅，因為認得佢。呢一隻我認得佢。呢只24921就15倍實際槓桿，你見15倍咧，我開親出嚟啲輪好少啊，15倍實際槓桿。因為呢個友邦屬於比較平窩，咁所以蛋糕 put 嘅話咧，其實你15倍槓桿已經足夠你用一個比較細嘅注碼去做部署。咁而呢一隻嘅話咧，佢屬於年期比較短啦，但係未去到話好短嘅，因為佢都仲有個零鬆啲月，所以如果你係一兩個禮拜嘅部署嘅話咧，條款上咧呢一隻咧都仍然係可以考慮嘅。咁所以先開出嚟俾大家睇嘅啫。咁所以呢一隻我認得佢原因係因為有啲資金都係炒開呢只嘅，尤其是即市嘅時候咧，呢只都幾活躍，好多時候有啲咧朝早夾高就玩呢只，跟晏晝見到佢走咗，咁呢啲資金都有嘅。咁但係當然啦，你話你其實覺得佢今次份業績真係收貨喎，你覺得都可以繼續 call 佢，今日只係第一棍嘅話咧，有冇啲叫做貼價少少嘅 call 啊，俾你博多一兩棍啊，都有嘅。咁啊，呢一隻就都可以睇啊。call 嘅話就26215啊，26215。咁呢一隻嘅話咧，其實就已經比較中年期啦。咁但係咧個實際槓桿都有9倍，咁啊，所以呢個條款上都 OK 嘅，26215嘅 call。係嘅。佢哋。萬王者問邊個啊 ？Kylie 係 Kylie 粉係邊個咧？等我揾下先。邦華盛做宣傳。
係咪嗰個係咪嗰個踢波嗰個 KOL 啊？阿萬王者你說，你話我知係邊個？我是很多人的小粉絲，我是 YoYo 的小粉絲，我是牛牛的小粉絲，我是小珍的小粉絲，我是很多人的小粉絲來的。By the way， 我打算去學扎土。去扎土？扎土？打算去幫大肚婆那些扎土？是啊，好像很好找。你是不是真的有了？我怎麼有了？當然不是，我去幫人，當然不是我有了，是吧？當然不是，他是很認真的問，還要唔係，你點樣學幫人扎肚嘅 ？M 好揾啊嘛，扎肚嘅話。扎肚好揾嘅咩 ？M 同埋好玩同好揾咯。扎肚好玩，好玩、啊、好揾我都仲可以理解，扎肚好玩嘅喎。唔係啊，因為你好少我呢年紀做啊嘛，咁跟住咧，突然之間覺得地盤都好少你呢年紀嘅女仔做。搬唔起啊，搬唔起啊，我搬唔起啊，唔得唔得。扎肚啊，但係扎肚其實扎肚嘅流程係點啊？唔係就係、是。我唔係好識嘅，其實我唔係好識。你要識，唔係你要學，你要知道呢樣嘢。佢係咪會有啲工具，然之後你就幫我一條帶？係啊，佢綁綁綁，跟住幫我大肚婆綁一綁，一個綁一個鐘，跟住就扎。差唔多個鐘。扎要扎幾多次啊？一次。哇，好多次噶，十幾次噶。即係跟住你十幾次都可以收錢。係啊，成萬蚊嘅好似。咁好似都好賺嘅。係啊。但係好玩嗰個位係邊？好玩，我唔知道學新嘢啊嘛。你學緊啦。唔係，我諗住下個月去學咯。好是啊，我心想为什么这个后生女不是有些病学这些东西。我想起我大学那个污名做什么事，即是他都是大学时期走去学一样我很 O 嘴的东西，我觉得那个 O 嘴程度跟你现在这个差不多差不多。他有年即是那时候是 year 几，我 year 3的时候他走去学做保安，即是那些保安牌的课程。我有 friend 啊，我有 friend 真係做保安啊。佢一個 year three 嘅學生，然之後佢嗰啲，然之後佢 part time 去做保安。有噶，星期六日咧都去做 part time 保安咯，通宵。好嘴啊，大佬！佢有試過，我真係有同學咁樣，係啊，扎肚，係扎肚啫，扎肚啫，扎肚啊！唔好講其他嘢。嗯，係因為我突然之間見到你就諗起阿香。見到我諗起扎肚。唔係啊，咁唔係咁你。咁你另外半隻山啊嘛，跟住就諗起扎肚呢樣嘢咯，係啊，冇我講下啫。唔係你係咪真係有咗？我冇啊，救命啊！個精神就係阿里巴巴啊嘛。阿里巴巴。好，今節行。喂，阿里巴巴講翻次啊，最後召集啊，阿里巴巴。我今日都唔記得咗廿二號喎。係啊，佢之前 mention 過呢個 day 啊，係廿二號喎，今日係。覺得是流料就25704，嗯，聽日就開股了，究竟會不會如期有什麼消息出來呢？這樣，嗯，是的，一個就搬屋，一個就功課有好消息。個好消息就是我要交學費，所以我要努力一點在 Sam 那裡揀產品。所以他的號碼全部抹低了。然後其他嗰啲業績股，今日車股多唔多人問啊？175嗰啲咧，175嗰啲咧，呢只被遺忘嘅股票，我成日都好想揾機會提起佢，但係佢真係幾唔爭氣。但係其實佢份業績咧，市場反應係 OK 嘅，市場反應 OK 嘅，同埋佢咧就啱啱咧，如果你睇圖咧，譬如呢一幅三個月圖咧，你會見到係好工整地咧。其實佢係雖然啦，佢依家今日應該係陰足嚟，我睇下用呢個圖睇先。好衰喎！佢今日就算都係1% 都冇喎。嗯。個股性係咁，同埋我唔係嘅，都低開行上去嘅。不過我覺得175大家可以留意定嘅，因為175留意定嗰個原因有兩樣嘢，就係佢新鮮滾熱辣出完業績啦。嗯。我睇嗰啲反應其實係 OK 嘅。咁而股價都有正面嘅反應，但係個幅度唔係好大。咁但係你見佢咧，佢其實如果你睇圖嘅話咧，佢其實連升呢一排咧，其實都實淨地叫做行出咗呢個持續咗兩三個月嘅下降軌啦。譬如咧，你聯想到啲咩咧？你會聯想到咧，即係小米我哋啱啱講過啦。小米咧，其實佢之前咧都係呢度偷步啦，其實行咗上嚟啦。咁然之後有份就傳說中就係歷史級嘅一份業績啦，上到嚟啦咁樣。咁你見佢行到上去嘅，咁所以呢兩個因素底下咧，即係175係可以留意一下嘅，留意一下啦。咁就23788條款呢只睇下先。
呢只較為幅度有啲遠嘅，呢只有啲較為幅度有啲遠，但係你見佢個槓桿做到六倍啦，然後咧睇埋個對沖值。通常我自己咧，我睇啲較為幅度，一般嚟講，如果我見佢三成以上嘅話咧，我就會 check 多樣嘢，我就會 check 埋個對沖值。對沖值如果我見到是 0.2 或以上的話呢，通常條款上呢它都仍然是幾可取的條款的，因為對沖值呢它其實是即係一數學運算之後計出嚟嘅值啦，咁佢本身反映嘅就係嗰、那個只輪對於嗰個正股變化本身嘅一個敏感度嘅其中一個重要指標。咁所以咧一般你我哋炒輪係炒開，通常係炒啲有一定價外幅度噶嘛，即係可能 10% 價外、20% 價外等等啦咁樣。通常個對沖值咧都係 0.4 或以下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見到佢都仲有譬如可能0.2啊、0.3啊等等嘅話咧，咁代表咧其實數學上計完出嚟咧，只輪咧都仲有一定嘅敏感度咁樣嘅。咁所以咧，因為我哋買價外 call 或者價外 put 咧，其實有陣時驚就係驚話，如果佢太價外嘅話咧，短線對於嗰個正股個敏感度唔係好夠。咁咧所以咧 check 埋個對沖值就可以幫大家去理解呢樣嘢啦。好，我哋系咪去一去廣告時段先？係啊，我哋要強扎一扎先，俾人圈咗好耐。係我哋扎一扎先，係啦，好啦。咁一陣間接廣告翻嚟之後，就繼續都有 Sam 嘅。咁好啦，我哋接完啦，拜拜。翻嚟 ，Hello，Hello，Hello， 新信號啊，新信號啊，喂，啱啱頭先講緊咩啊？唔係講緊BB 展，哦，BB 展，啱啱講緊啲啊開心事啊嘛，BB 展啊，咁啊新信號先咯，係咯，新信號我哋爭咗你好耐啊。嗰、那個嘅，咦？新信號，等我開翻先。呢個係 Yoyo 嘅信號。Yoyo 嘅信號。係啦，我哋嘅新信號就嚟緊㗎啦。你等等啊。我哋嘅新信號係隻26030啊。260啊，係26030。啊，又上翻兩毫半樓上。係啊。係咯。正情係癲喎，因為我今日係。因為要點樣投影片放映啊？會唔會冇咗個人啊？唔會嘅，試下咯，咩都試下，冇咗人都得噶。係啊，投影片放映。係咯，我哋做咩咧？跟住，哎呀，見到人，點解會置咗頂？我本身想整啲精美啲嘅圖片出嚟，即係嗰啲公仔嗰啲係啊，即係將佢嗰啲。但係唔緊要，我哋可以呢、這個，我哋可以呢、這個。其實大家知唔知泡泡瑪特係做啲咩嘅？多唔多人知呢只嘢？因為我講咗，我諗我大概可能由六七集前嘅。前的新信號，咁又冇一個講一個月咯，一個月咯，因為嗰時我記得想講嘅時候就出咗盈起，然後夾咗上去，係咪？因為我記得啦，咁應該一個月前，應該一個月前，因為係出完盈起先出噶嘛呢只嘢。嗯，呢只嘢就睇下先價格圖表，第一日係咩啊？係啊，出完盈起前。出完盈起前出的，咁啱啱好一個月啦，講咗一個月，成日話要整 PowerPoint 上嚟，次次都齋講，因為太多嘢，太多焦點啦。跟住就同埋其實上集係想整嘅，但係上集咧又太多嗰啲業績業績太忙啦，太多啊嗰啲，太多好嘢同大家分享啦。係啦，我記得啦，9992係9992咧，哇48啦。我見阿德德話佢經常有買添喎。哦，係啊，喂，可唔可以分享一下點解你會咁上癮嘅？定係你係被逼買嘅啫 ？Bubu 系列，識我。Bubu 係咯，呢個就係最勁啊嘛，應該係嘛？阿英話等唔到你個 PowerPoint， 等唔到個 PowerPoint 啫。咁但係我哋成日都有喺個節目度討論呢啲嘢。係啦，我只係成日話我要帶埋我啲公仔同整個 PowerPoint 咁樣。嚇！因為佢咧，其實佢係約莫應該係呢個裂口嚟嘅，出咗個盈起。盈起之後咧就高開破頂，高開破頂完之後咧其實就回嘅，補完個裂口之後咧其實就一路整固緊咧到業績，
跟住今次份業績就犀利啦。嗯，跟住份業績咧就時間關係啦，咁我個 PowerPoint 就冇整到好精美啦。嗯，就將業績入邊咧最關鍵嗰啲嘢咧就擺咗落嚟啦。嗯，所以泡泡瑪特咧，佢今次份業績咧一句總結咧就係佢迎起咗之後咧，佢再 beat 咗佢個迎起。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係令到市場上係超級 surprise。老實講，除咗泡泡瑪特，你噏唔噏得出另一隻港股係迎起完之後再 beat 佢個迎起咧？係咯，係啦。咁呢個呢樣嘢真係令個市場好 surprise 啊。嗯。咁而泡泡瑪特佢自己本身嘅話咧，其實最新數據去計翻數嘅話咧，佢喺國內同埋佢個海外嘅營收佔比咧，其實係7:3開。咁所以其實佢業務上係都叫做有相當國際化程度嘅。咁佢嘅海外咧就主要唔係歐美啦，佢海外咧主要就係東南亞嗰一邊啦。咁近年嚟講表現相對最好就係泰國嘅市場等等啦。嗯。咁然之後咧，其實呢度啲數字咧，大家都其實即係媒體唔同媒體都睇到啦。咁而當中咧，呢度特登擺出嚟咧，係想大家感受一下嗰、那個佢嗰個增長喺國內同海外嘅分別。嗯。因為咧，你見咧佢嗰個收入嘅增長啦，嗱國內咧其實按年比較係25%啦。其實以消費類嘅一個公司嚟講，然之後。就因為佢係做賣嗰啲叫做潮玩啊、手板啊、公仔啊等等啦，即係消費零售嘅啦。咁而內需呢個大家都知㗎啦，啱啱過去嘅一紮嘅業績啊，或者過去幾個月大家都擔心啲內需呢樣嗰樣啊咁樣。然後佢交出嚟咧，其實國內咧，你見到佢嗰個收入啦、網上銷售啦，分別係25%同34%。咁然後咧對比佢海外嘅話咧，你會見到咧，佢喺海外我頭先提過啦，佢海外主要就係東南亞嗰啲市場啦。近年佢自己個佢自己話咧表現得好就係泰國等等嘅話咧，其實交到係一個高三位數字出嚟嘅。咁所以呢啲嘢咧，其實佢之前迎起係有 mention 過嘅，就話我哋東南亞嗰啲推進得好順利啊，做得好好啊咁樣，然後出到嚟啲數咧再 beat 個迎起咁樣。跟住咧，我見都有人提過啦，其實咧佢依家主要咧係經營，佢有90%嘅收入咧，其實都係嚟自佢一啲嘅自主嘅所謂自主嘅產品。嗯，雖然我就係剩低嗰幾 percent， 我買佢啲多數都係啲聯名產品。聯名嗰啲 ，OK。我買啲多數都係啲聯名產品。米奇啊，我就係剩低嗰幾 percent。OK， 係啦。咁咧，咁所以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其實嗰個經營嘅質量咧，咁啊俾到市場好多嘅信心。咁然後亦都係對於市場上對於啲股票好有戒心的一樣嘢，就係個毛利率啦。因為市場上尤其是喺而家一個叫做唔係零息時代啦，叫做高息時代啦。嗯，然後咧，同埋大家都知個成個宏觀個大環境唔同咗啦。而家市場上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以前嗰啲你有夢想，我可以接受你燒錢嘅。咁、但係而家咧就係你有夢想還有夢想，如果你燒到即係啲毛利率唔掂嘅話咧，其實你見到市場嘅反應都唔得咁樣。嗯，咁所以咧，其實佢嗰個毛利率咧，今次咧去按年對比嘅話咧，都升到差唔多4%嘅時候咧。咁所以呢啲數都係最令市場上係正面嘅咯。係。咁所以佢今次嗰個股價表現，暫時你見市場都 OK 啊。好屈機添，屈機真係屈機。咁就係咁啦。呢、這個其實好早之前想整噶啦。呢、這個網站，啱啱係咪有俾大家望開下網站睇下呢啲咧？因為 in case 有啲我見小賴龍話佢嗰個。魚尾好大，係咯，尋日食咗，今日魚尾再大，都 OK 啦，呢一下都舐到都好好啊。嗱呢一個啦，譬如咧，你見我依家係咪睇緊佢網？係啊 ，Molly 系列啦，係 Molly 咧係佢最早嘅其中一個最早而又其中一個最成功嘅 IP 嚟嘅。我淨係識佢嘅啫。係啊，因為 Molly 咧，佢講緊係2016-2017年叫做開始 sell 啦。嗯。sell 到而家2016-2017 sell 到而家去到2023-2024嘅時候咧，其實佢 Molly 呢一個 IP， 即係因為咧，如果睇佢 breakdown 嘅話咧，佢會有嗰啲嘅做唔同 IP 嘅產品咁樣，即係譬如話你睇下 Molly 呢個 IP sell 幾多，哦 Monster 呢個 IP sell 幾多，有冇增長，其他啲 IP 有冇增長咁樣啦。咁佢 Molly 嘅話咧，其實你諗下佢係一個由2016-2017年就已經開始做起一個嘅 IP 啦，咁佢做到2023-2024年咧。按年咧，其實都係有個我唔係好記得個實數啦。咁但係總之都係有個唔錯嘅增長，係唔錯到佢會再擺翻落個財報度講話係其中一個明星 IP 咁樣等等。
咁所以就我見阿德德好熟啊。係，我見阿德德好熟。有曬主題啦。係啊，我見阿德德咁樣。我見阿德德講好多啊，小賴龍都好熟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呢啲都會令到市場上就對佢個經營質量係有少少信心咯。咁至於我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其中有個市場上仲會關注一樣嘢就係咧，其實佢9992咧佢會比較係有獨立性少少，即係佢咧以港股嚟講嘅話咧，你諗下港股通常就係抱團炒啲嘅主題啦，譬如可能係炒中特股啊，然後炒下科技股啊等等嗰啲啦。咁抱團有抱團好同抱團又唔好嘅，唔好嘅時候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就好多時候啲人走嘅時候就係啦，走嘅時候就炸成嗰啲。咁而但係咧之前都有提及過，市場就會見到就係、你泡泡瑪特佢本身同嗰啲熱炒嗰啲 concept 其實係唔黐唔搭嘅，其實佢係唔黐唔搭嘅。even 係消費類嘅話咧，譬如你可能攜程啊嗰啲啊炒旅遊復甦嗰啲概念啦，咁啊然之後炒推動內需嗰方面嘅概念啦，咁但係咧就算你係以內需嘅屬性嚟講嘅話咧，其實泡泡瑪特咧其實佢內需方面嘅話咧，佢都唔係即係大家唔會憧憬突然之間有啲咩政策出嚟扶持大家去買嗰啲嘅潮玩啊嗰啲嘢，而相反你話旅遊方面嘅話咧，其實都之前都仲帶有少少呢方面嘅政策憧憬啊等等啦，咁樣而佢本身嗰個業務咧，其實大家依家都見到啊，其實個亮點咧都係落咗去佢嗰啲嘅海外嗰方面嘅。咁所以變咗其實就你會見到泡泡瑪特嘅話咧，其實啲資金即係大嗰啲資金啦，其實有跟進開嘅話咧，其實好多時就唔係炒某啲嘅概念而嚟炒噶啦。咁所以反而咧，可能就會比較純粹地咧，就反映翻市場上，即係佢個走勢會比較貼合到市場上對於佢未來嗰個經營表現嘅一個嘅質素啦。而不是太多其他的 beta 咯，我哋叫即係市場上其他太多的相關性影響到佢。咁所以你見嘅話，其實佢拉長嚟睇嘅話咧，今年個表現咧，其實佢 year on year 係升到好應該翻咗一倍嘅。有啊，應該翻咗一倍嘅。因為咧，譬如我呢度咧都 cap 埋個財報啦，財報係呢度，咁樣係咪放大咗少少？有冇再放大啲嘅咧 ？Control 加得唔得 ？Control。可能要咁樣 control 噶，哦係咯，咁樣咯，咁樣 control 噶，咁樣得唔得？得，哦咁樣得，因為嗱呢個咧就係財報嘅節錄啦，歷嗱呢啲2123呢啲就有數嘅，24呢個咧24就得半年啦，咁然之後就半年之後再 on top 加咗個預測啦咁樣，咁因為你見噶啦，嗱呢個九成都有數嘅，即係佢半年嘅 year on year 係升九成啦，咁而家覺得佢全年嚟講嘅話，下半年就再做好啲咁樣啦，咁所以你見咧，其實本身咧都係預緊咧佢嗰個 year on year 咧，其實如果你對比上一個年度嚟講嘅話咧，其實都係九成以上 up 噶啦，咁但係咧你見譬如我呢度就其中一間行啦，咁即係中信理行啦嘅預測啦。不是說很夢幻的，因為你看它到25年或者26年的預測的話，其實就不是覺得哦24、25又翻一翻，25、26又翻一翻，就不是的。反而呢其實你見它25年對比24年的預測呢相對都是貼地一些，可能都是估你兩三成啊，26年對比你的25年，然後之後又是兩三成啊這樣。咁然之後呢，所以呢佢你見市場上呢就算佢升到嚟呢個位嘅話呢，以 PE 計嗰、那個以 PE 計嘅話嗰、那個大概係20-30幾咁樣啦，咁所以唔係嗰啲夢幻率嚟嘅，唔係嗰啲市夢率嚟嘅，咁所以呢啲因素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啦。同埋我見有好多嘅大行，尤其是係啲唔係中資嘅，有啲外資嘅大行咧，陸續更新咗嗰個嘅目標價。咁好多都開到去五六字頭嘅咯。OK， 我覺得阿 Sam 講咗個重點咧，係佢真係唔黐唔搭嘅。即係你話哦，你內需唔炒，佢就自己炒起啦。同埋你睇翻個即係啱啱都講咗個估值啦。喂，其實唔係話平嗰啲嚟㗎。即係20-30倍喎，即係而家20-30倍嘅一個預測市盈率喺香港嚟嘅係一個幾高估值噶啦，而條街都仲肯俾，咁呢個真都仲肯俾嘅時候，咁佢有佢嘅獨特性喺度咯。你睇到個業績，即係我哋話齋哦，個盈起出到嚟好勁，然後個業績再比個盈起更勁，都同埋仲係俾到個股仔大家去憧憬咯。呢下贏咗咯，我覺得就係、是。
呢只26030我可能要出嗰只新噶啦，就嚟，因為其實佢啱啱好咧，依家就搭咗界咯，係啦，因為佢呢只我出嘅時候行駛價48，係咯，你見其實之前出嘅時候佢喺度整固嘅時候個輪價係6000啊、7000、8000啊呢啲位嘅，咁啊而家升咗個輪價升咗1毫子上嚟啦，有機會要出只新嘅啦，因為如果佢再上呢只入曬嘅話咧，條款上就唔係咁適合部署，但係相反如果佢回嘅話咧，其實行駛價48蚊留下。咁你如果你繼續睇上都可以睇呢一隻，嗯，同埋我見阿於咧講得幾好嘅，泡泡 put 我可以幫你睇下市場上有冇，但我印象中係冇嘅，同埋call 都少啦，係啦 ，call 都少，同埋呢啲未必可以好容易咁樣都對沖工具嘅時候咧，其實發行商未必會想出嘅，因為如果冇辦法穩定咁樣去揾到對沖工具嘅時候，咁其實你如果你有隻 put 喺度嘅話，咁你其實都個穩定性，尤其是個差價方面嘅時候咧，你如果唔穩定嘅時候，有投資者未必中意噶嘛，係咯。嗯。咁跟住就同埋我見阿於咧，佢有提過一樣嘢咧，就係嗰個中央點過名。嗯。點過名嘅時候咧，其實都真嘅，都真嘅。如果大家對於佢嗰個歷史有印象咧，其實佢個圖咧。再拉到最遠嚟睇係咁樣嘅，佢一上市嘅時候咧，佢一上市嗰陣時係就係市夢率嘅嗰啲概念嚟㗎啦，啲市夢率去到呢成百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因為嗰陣時咧其實佢有夢想咧就係吹嗰啲咩中國迪士尼啊，咁啊做 IP 啊咁樣。咁但係你講開又講嘅話咧，嗰陣時大家覺得係即係太夢想嘅嘢啦。咁、但係你邏輯上嗰陣時就係講話去做 IP 做起到啊嘛。咁、但係你依家佢嘅經營質量就係佢嗰個 IP 的確係有功課教，然後大家話對標佢係中國迪士尼咁樣啊嘛。其實普馬特而家都開始搞嗰啲樂園。不過佢自己就講啦，佢搞樂園咧就係、是、透過樂園嚟鞏固個 IP 嘅。即係佢搞周邊嘅目的咧，就係透過啲周邊嚟到去鞏固佢嗰啲 IP 嘅咁樣。咁呢啲其實都可以繼續留意一下啦。咁佢其實就幾有想法嘅，幾有想法。咁所以咧，其實於都好熟啊，於都好熟，阿明都好熟啊。泰國人特登專登搭飛機去越南買咁誇張，平啲係嘛？咁犀利。係咯，我有特別版，因為哦 ，OK， 係啊，北京有9992朗元，係啊。咁啊，啲泡泡瑪特啦，跟住咧，同埋 recap 埋咧，上次呢個應該係上個禮拜嘅新信號啦。一講起嗰啲中期息含金量好高嘅一板過信號。係啦，哎呀，呢度冇咗啲紅色嗰啲添，因為今日咧就係 cap 翻咧，你會見到就turnout 暫時都係嘅，暫時呢個業績期嚟講嘅話咧，都係啲派息方面有落功夫嘅話咧，市場反應 OK。然後派息方面，如果一個唔好彩派息方面叫做唔 OK 咧，唔 OK 咧就好唔 OK 啦，就 OK。咁所以其實仲有啲嘅，仲有啲叫做相對高息啲嘅股份咧，其實就都陸續出㗎啦。咁所以呢樣嘢亦都係大家可以 keep 住去留意嘅一樣嘢啦。咁同埋就係即係116。哇！四隻喎。116係咪？今日四隻，今日跌轉升嘅應該係。好勁喎！116咧，佢就係屬於啱啱出咗業績嘅。咁啱啱出咗業績咧，老實講個業績睇翻市場嘅評價就不過不失嘅。因為其實佢譬如佢 top line 可能三隻左右咧，咁你以電力股嚟講，你唔通佢 top line 30隻咩？咁但係咧，我覺得有樣嘢就係咧，因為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早排咧啲電股啊、煤股啊嗰啲回過一陣嘅。咁其實咧就係講緊周期性嗰啲嘢啦。咁同埋如果你講話新鮮滾熱辣嘅話咧，其實啲周期股嘅話咧，有一隻就大家可能會關注啲嘅，就係只演狂。就係只演狂。咁你見咧？就都碌咗落街嘅，呢、這個都破係啊，呢一棍應該破近期底嘅。咁所以你見咧，市場上即係中特股咧，之前炒起嘅時候咧，市場上就係、是、總之央企、紅利中曬啲關鍵字咧，就全部都炒上去。
都不理那些周期性，因為周期性影響的，如果你的盈利是有周期影響的話，其實就那你的 pricing model 上你是不是可以 assume 它年年的派息都穩定，然後還有得加給你有個 payout ratio 又怎樣怎樣那些呢，咁呢樣嘢就係可能之後市場會去留意一樣嘢咯。咁所以你見咧開始係好多嘅分化出到嚟嘅，又如果係嗰啲大周期性嘅一啲中特股嘅話，咁而1816嘅話咧，佢出完業績咧，佢個股息方面嘅話咧冇特別有啲咩大動作嘅。咁但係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嘅嗰個，因為今次係半年報啦。咁但係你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嘅嗰個叫咩啊？可自由嗰啲叫咩？現金等值物啊，現金等值物，現金等值物咧，同上按年比較咧，係多咗呢個嘅應該係兩至三成左右嘅，兩至三成左右。咁所以咧，你結合呢幾樣嘢嘅話咧，有冇機會去可以吸引到多啲嘅資金去留意咧？因為覺得 OK， 你既然嗰個經營質，你既然經營出嚟啲指標反映你，其實就即係我唔係太擔心你嗰啲經。周期嘢啦，暫時啦，然後我見到你現金等值物其實又呢個多咗兩至三成左右呢啲數字啦，然後你之前管理層之前又出曬通告，又講曬嘢咁樣就話點點點響應國家政策啊咁樣，咁所以喺派息方面會唔會市場上嚟緊都有啲比較正面嘅解讀咧？咁啊呢啲都可以留意嘅。咁佢今日跌轉升呢一棍就今日係咪升咗四隻啊？而家最新係四隻啊。哦。係咯，因為我都即刻睇翻之前佢最大嘅賣點就係北水啊嘛。嗯，我即刻 check 翻 Seekers， 佢無論係上海或者深圳都係挨住個高位嘅，即係嗰個持貨量啊。係喎，佢最新呢個 A004影喺深圳嗰邊都已經揸到兩成啦，最新已經係啦。咁另外上海嗰邊就22.幾都係個高位嚟嘅。係喎。即係呢一個賣點都仲喺度，犀利喎！果然係 hater 認證識睇 Seekers 同通過，哦係㗎 ，OK 㗎，認證咗㗎，OK 㗎 ，hater 認證，淨係識呢啲㗎咋，係啊，咁你可以繼續留意嘅，咁就正股當然擺落 watch list 度望住啦，咁然後輪嘅話咧，佢就呢只都仍然有哇幾高槓杆喎，呢只有6倍左右槓杆，2541。呢一隻兩成左右嘅價位幅度，係啦，係咯，可以留意翻。哇，個市 OK 喎 ，gap 喎 ，gap 喎，中齊曬啦，啲66083，66083，中齊曬啦 ，hit 到啦，係嘛？係啊 ，hit 到啦，喐到今日都，而家啲指數地下啦，176啦，期指，係咯，呢後66083，係啦，頭先我中8.5，今朝中唔到嘛，跟住就夾咗上去。咁一路冇蚊牌啦，地下啦，中翻，系咯，再睇啦。牛牛好叻，非 hater 認證，系，多謝 Leo 啦。系啦，941高高高咩？今日都941，我初少9.5咯，都未得80蚊，可以好啲咯。頭先見到話夾700啊嘛，夾咗一，哦941都冇一件喎，941。9988就低 high 咯，而家阿爸爸又翻翻嚟啦，1.6% 啦。哦，爸爸咧，啱啱，我有冇留意？佢之前個日期冇記錯係今日啊嘛，應該係。你講緊？佢話咩？又開會又成啊！哦 ，OK， 係我都完全自己篩走曬佢啲 ，sorry 啊。係啊，我講係2565咯，即係如果博佢聽日開市前就或者今晚有消息出嘅話。當然啦，反向就25704都可以留意嘅。係，俾曬大家先。係啊。25655啦 ，call put 就係25704。另外頭先抱抱只 call 就係26030啦。非常好記。係啦，咁另外1816嘅 call 就係2541。哦，2541 OK， 2541。啱啊。啱。好。啱啊。打翻齊俾大家先。9999博唔博業績？你哋有冇產品啊？有，但係我覺得9999嘅業績就老實講，佢唔係好大驚喜俾到出嚟，因為咧，譬如如果你睇同樣都係業績啦，當然啦，如果你話係博 concept 嘅，即係譬如黑悟空係咪帶動到？
帶動到唔知啊，可能 concept 上或者叫做政策嘅預期上等等。咁呢個就另一樣嘢嚟嘅。但係你見騰訊嘅話咧，其實騰訊佢出完業績出到嚟，咁咧都話佢遊戲方面做得好。咁但係你要做得好，單憑呢樣嘢帶動到幾多咧？咁其實就市場上反應又唔係話好特別好咯。因為你見騰訊出完業績，其實都係嗰啲位啊嘛。老實講，係啲位落住，都係嗰啲位啊。咁但係如果9999有留意開嘅話咧，俾你參考一下有咩產品選擇啦。咁啊，都有呢啲輕微價外嘅 corporate 部署嘅。咁啊，2542啊。咁啊，呢只就有4.5倍槓桿，10%咗嘅價外幅度嘅。呢只就 call 啊，只 put 就係2569。put 就2569。係啊，呢一 pair 都幾好記，因為呢一 pair 就上下出嚟俾大家炒 range 嘅。其實個原意就係、是，咁啊，呢一隻就20%咗價外幅度，都係4.5倍槓桿嘅。喂，你只泡泡馬就快啲出嗰只新，出嗰只新啊！踢穿咗48啦，已經頭先嗰下，勁啊，哇，掃爆咗啊！係啊，48嗰個已經掃爆咗啦，48啱喎，係啊，問住48 at the money 都 OK 嘅，有敏感度咯，炒住騰啦，炒住騰啦，係啦，出只幾多錢好啊？可能出就出，可能會出，可能會出多。可能挨近60噶啦，係咯，要兩成。可能挨近60噶啦，因為我諗緊樣嘢就係我出60，咁佢如果去50多嘅時候，咁啲人炒到，咁如果佢回嘅話，咁就仲有隻26030。OK， 因為26030其實中年期嘅，其實佢係中年期嘅一隻，咁做2-3倍槓桿啦。咁所以可能我會睇60咯。OK， 好啊，咁啊炒住等隻新嘅 call 嘅出現啦，都真係好勁。好。好，差唔多啦，今日好啦，我俾人圈咗好耐，齊曬 number 啦，係啊，你感言已經講曬啦嘛，好啦，咁啱提及嘅股份係冇持有嘅 ，OK， 多謝你，下次再傾，拜拜，拜拜。